當咁多位師兄見到我冇帶住錶咁樣搭地鐵去勞力士嘅鋪頭，就應該估到咩事啦。冇錯，我最近真係買咗一隻新嘅勞力士錶。我響 YouTube 嗰度同咁多位朋友玩咗個遊戲，叫大家估我買咗邊一隻錶。大多數嘅朋友都估我係買咗藍面嘅 OP36，而亦有好多人都估我係買咗隻 Air King。我諗都係時候開估啦。我買嗰隻係運動款，黑色嘅，有日曆，就係最 classic 嘅 Submariner。今日我就想同大家分享一下我點樣響 AD 嗰度買到呢隻 Submariner。我會同大家講下我等咗幾耐啦，使唔使食骨，同埋有冇啲快啲嘅方法可以攞到呢隻錶。同埋我買完隻 Submariner 之後，我都有介紹個朋友俾我 AD 個 sales 識。我會同大家分享埋我個朋友最後買唔買到錶，同埋如果有人介紹嘅話呢，會唔會快啲有錶攞？好啦，首先講下我點樣向 AD 度買到呢隻 Submariner。我響大概5年前左右到啦，就同一間勞力士嘅鋪頭買咗一隻 Datejust 41。咁當時嘅環境呢，都冇而家咁誇張嘅，都叫做話有錶可以買。我好記得嗰時我有 Datejust 36同埋 Datejust 41俾我揀，同埋仲可以揀板帶、珠帶啊，或者狗牙圈或者光圈，唔似得好似而家咁乜嘢都冇得揀。我最後就決定咗買藍面呢一隻 Datejust 41。自從我買完隻 Datejust 41之後呢，我都真係冇返過去間 AD 啦。到咗5年後嘅今日，我咁啱經過嗰間 AD，咁我就決定入去睇下個 sales 仲喺唔喺嗰度做啦。入到去竟然俾我發覺到嗰個 sales 仲喺嗰度做。咁其實呢樣嘢都有啲神奇嘅，因為我識過好多唔同嘅 sales 啊，佢哋大多數都係做幾年就會轉一間鋪，做唔長。所以我好驚訝，竟然見到同一個 sales 5年後都仲企喺我前邊，喺同一間鋪入邊。我就同個 sales 傾咗一陣偈，同佢講話我最近將會轉工，而新公司呢亦都會係喺呢間 AD 嘅附近，所以以後會多啲嚟呢一間鋪頭。除咗講呢樣嘢之外，佢亦都見到我拎住 Swatch 嗰個紅色紙袋，咁佢就問我話：咦，你係咪買咗隻新錶？咁其實嗰日咁啱呢，我就真係買咗隻 Moon Swatch 嘅。所以我就同佢講話，係啊，真係咁啱今日買咗隻新嘅 Moon Swatch。咁就係講 Moon Swatch 呢個話題呢，就俾我發覺原來佢都係喺度儲緊 Moon Swatch 嘅。咁好自然地，我哋兩個就互相分享大家買咗邊隻 Moon Swatch 啊，同埋嚟緊仲想買埋邊幾隻。我諗我哋大概傾偈傾咗10分鐘度啦，佢就開始問我話：咦，咁你之前有冇留名話想排隊買啲咩錶咁話呢？我就同佢講話，其實我都唔係好記得啊，但係印象中呢，就應該有留名話要沙士圈嗰隻 GMT。個 sales 之後就去咗撳機，就 check 翻我以前嗰個底，睇下我有冇留到咩名。佢就話我之前係有留過嗰隻 GMT，同埋亦都有留名要隻 Submariner。但係因為我有去同佢同一個集團嘅其他鋪頭都有留名啊，留咗其他唔同款。咁原來呢，喺呢個集團呢，佢只可以留3隻錶嘅啫。由於呢個關係呢，個電腦系統就自動取消咗我一早留咗名嘅 Submariner 同埋沙士圈嘅 GMT。同埋就算佢真係冇取消到我一開始留名嗰隻 Submariner 都唔得，因為我留名嗰時嗰隻 Submariner 係40mm Maxi Case 嗰隻，同而家41mm嗰隻呢係唔同款嘅。所以佢就同我講話，就算嗰時冇俾人取消呢，都唔得，因為其實我係應該再打電話去再留名，留翻新嗰隻，要由頭開始計。不過好老實講啦，其實我入去佢間鋪頭呢，都係純粹諗住睇一個 sales 仲喺唔喺度，諗住開始打翻關係嘅啫，都唔會諗住有啲咩錶可以買得到噶啦。所以個 sales 話我留名嗰啲錶俾人哋取消咗啊，或者要從頭排個隊啊，嗰啲對我嚟講都冇乜意思嘅。因為我都冇諗過入到去係會買到錶嘅。跟住我就見到個 sales 望住個電腦，諗咗一陣，同埋隻腳喺度摁摁摁。之後佢就同我講話啦，其實佢今個禮拜收到一落新嘅錶，佢係有錶可以買，
而其中一隻呢，就係黑色有日曆嗰隻 Submariner。之後佢就問我啦，如果佢肯俾我買，我會唔會考慮買呢隻錶？雖然我已經有一隻冇日曆嘅40mm Submariner，而個款呢，其實真係同呢一隻41mm有日曆嘅 Submariner 係差唔多嘅啫。但係個 sales offer 到，我冇理由唔用正價買埋呢隻有日曆嘅 Submariner 㗎。咁我梗係話 OK 啦。之後個 sales 就同我講話，由於我之前留名嗰隻 Submariner 俾人哋取消咗，同埋就算係留咗名嗰隻呢，都已經同呢一個係唔同款，所以佢要問埋大老細批准呢，先至可以賣俾我。同埋嗰時呢間鋪頭都就嚟閂門啦，咁佢就同我講話，其實佢有90%嘅把握可以賣呢隻錶俾我，但係佢都真係要攞埋批准先。佢就同我講話，如果大老細唔批准嘅話呢，佢會打電話或者 send 短信俾我。但係如果到咗夜晚10點都未收到佢消息啊，或者冇收到佢短信嘅話呢，我就可以當呢一隻錶係我噶啦。咁我就同佢講話，好啦，咁我希望有好消息啦。喺我臨走之前，佢都再同我講話，佢好有把握，聽日應該會見到我嘅。咁我都笑住同佢講話，哦，我都好有把握。如果係要冇收到短信啊，或者冇收到電話就可以當隻錶係我嘅話，咁我咪刪咗部手機咪得咯，搞掂。咁最後啦，嗰晚我係真係冇收到電話嘅，亦都冇收到短信。咁我第二日嗰間鋪頭一開門，我就入咗去同佢買咗呢一隻錶。我響買呢一隻勞力士 Submariner 成個過程呢，其實都好暢順嘅。個 sales 唔使我食骨，用正價咁樣賣咗呢隻 Submariner 俾我。至於我等咗幾耐先至買到呢隻錶呢，我就真係唔係好識得答。我應該講話等咗5年啦，定係應該講話我等咗1日呢？我相信如果我唔係咁樣入咗去同佢傾偈嘅話呢，我就算等10年啊，或者15年啊，我都永遠唔會等到一隻 Submariner 喺佢間鋪度留俾我。自從經過今次嘅買撈經驗之後呢，我就知道只要間 AD 係有貨，而個 sales 呢係中意你嘅話呢，佢隨時都可以賣隻錶俾你。而就算係運動款嘅話呢，都唔一定要食骨嘅。講完我自己啦，咁我就講下我個 friend。咁我買完呢隻 Submariner 之後，我就同咗個 friend 講話，我成功上咗撈啦。我個朋友戥我高興之餘呢，佢都有同我講話，其實佢自己都想買一隻綠色嘅 Submariner。咁佢就問我話，可唔可以介紹我個 sales 俾佢識，希望可以容易啲攞到貨啦。我過咗1個禮拜之後，我就帶埋我朋友一齊去個 AD 嗰度介紹俾個 sales 識。我個朋友就同個 sales 講話，佢好想要鋼板嘅6圈 Submariner。但係個 sales 就同佢講話，如果要鋼板嘅話呢，淨係得黑圈有日曆同埋冇日曆嗰隻可以留名，6圈嗰隻呢已經唔可以再留名啦。原因係有太多客留咗名想買綠色嗰隻，嗰間 AD 呢根本就係供不應求，所以唔再俾客人留名買綠色嗰隻 Submariner。咁我個 friend 都話 OK 啦，如果要鋼嘅 Submariner，黑色都唔係太差啫。咁我個 friend 就話 OK，留名要黑色嗰2隻。之後個 sales 就諗咗一諗，窒咗一窒，就問我個朋友話：咦，如果你有興趣買鋼板黑色嗰隻 Submariner 嘅話，你會唔會考慮埋金鋼板嗰隻 Submariner 呢？之後個 sales 就喺個櫃嗰度拎咗金鋼板黑面嗰隻 Submariner 俾我個朋友睇，就同我個朋友講話，雖然呢隻唔係鋼板，亦都唔係我個朋友嘅首選，但係如果我個朋友有興趣嘅話呢，佢今日就可以買咗呢隻金鋼板嘅 Submariner 走。雖然金鋼板呢隻 Submariner 唔係啲咩超級難買嘅手錶，但係我相信都有好多人其實真係排緊隊等緊呢一隻錶，所以都覺得有啲出奇，竟然我個朋友可以用一個新客嘅身份，直接行入一間 AD，唔使留名，即時買到呢隻錶走。我個朋友諗咗一陣，
最後都係決定唔買呢隻金鋼版嘅 Submariner， 決定下定決心等嗰隻鋼版。我個朋友有冇做錯決定呢？如果係你嘅話，你會唔會買呢隻金鋼版嘅 Submariner 呢？記得喺留言區嗰度同大家分享。總括嚟講，今次嘅經驗我學識咗幾樣嘢。第一，如果你同嗰個 sales 係熟嘅話呢，你真係好大機會可以打尖，唔使排隊，唔使食骨咁樣可以買到一隻勞力士錶。第二，如果有熟人介紹嘅話呢，你買到錶嘅機會呢都應該係大啲嘅。咁當然啦，唔係間間 AD 都會無條件咁樣賣一隻運動款嘅勞力士錶俾你嘅，好多時佢哋都要你食骨。我喺2021年買36mm 嗰隻 Explorer 呢，就係一個好好嘅例子。我係要用食骨嘅方法先至買得到。咁大家就可以撳下呢條片，睇下我買咗邊嚿骨，同埋最後蝕咗幾多錢。如果大家想了解埋英國同香港 AD 嘅分別，想知道邊度多貨啲或者易攞貨啲啊，記得撳埋呢條片，我同大家做咗一個詳細嘅分析。